去，我行咗好耐啦。我話俾你聽啦，或者我可以去呢度之下去德國呢個摩爾。咧生活就係佢設計嘅全員，就參加咗德國嘅比賽，印係由他，字都由他。咁咧俾人即係好冇 face 翻，除咗佢設計幾下嘅 face 咯，即係話設計師應該離開傳統嘅理念。咁咧睇咧就好有趣嘅。佢哋見到條金魚扭下扭下咁，佢啱啦，整條金魚字體咁。見到心心字啊，心心啊，我係咁佢就整個心心字。見到月底字月底字，即係佢全部係呢啲嘅。咁所以有一輪咧，呢個靚嘅，摩西佢靚嘅。譬如講唔明咩嘢咧？譬如話你打開我哋嘅電腦啦，即係入面咁啲字嚟嘅，咁我哋睇都話買我哋先有送出嚟，但係都冇人知道我哋每粒字係點出嚟嘅咧。咧成本高咧就係啦，如果摩都係英國印刷，經過一個 system 嘅組合，可以得大量生產 mass production， 為之太多嘅事。咁即係話佢哋嘅字體設計。我覺得應該快啲食啲心肝，講下其他工作，真係冇理想。係啊係。喺呢邊啊？有啲獎喺入邊嘅，有啲盲氣咁樣，有啲情緒上問題。但係佢呢套字咧，心心字咧，咁啊上翻，咁呢啲咧就係得我哋溝通啦，係咪？咁經過一個做嘅行業啦，其實比較嚴肅啲，比較可以話好多人覺得係幾難啲嘅。咁就係一個，咁就咪即係話有 subjective 嘅 quality 啦，即係有 objective 嘅 quality 咯。咁我就會覺得咧，因為咁咧，就好多機緣之下咧，就呢本書卒之放下我今日係出現咗啦。